大家好，歡迎收看即時攻略，我是 Pick 英文，這次呢由 Arnold 做嘉賓。 Arnold 你好，大家好，也呼籲一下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rnold 的話，就打來2804-6566，又或者可以將問題電郵到 ask@bschannel.com 和 WhatsApp 到91571428，或者 Facebook 和 YouTube 都做 live， 可以留言，我們都會盡快解答大家的問題。先跟大家看看港股的最新走勢，恒生指數最新報是25248點，升了71點，國企指數升63點，報10056點，大市成交約892億。咁啊 ，Arnold 啊，見到啦，今日咧嗰個港股嘅走勢其實都比較悶啊，咁啊，踏入九月份嘅第一日啦，咁啊，恆指咧其實喺早段嘅時候咧，亦都係跌穿25000關口之後咧，即係見到都升翻上嚟啊，咁啊，而家都倒升70幾點啊，其實而家港股咧，即係個關鍵位啦，大家要係睇邊咧？其實就冇咩太大關鍵位嘅，你講緊成個橫區間啦，都係100天線同埋250天線中間，咁其實你話七月份又好，八月份都好啦。都基本上整體現都在這個區間上面橫行嘅啫。啱啱諗緊，你又去到九月份或者去到呢一刻有冇條件突破個區間啦？就唔係太睇到嘅。其實你話個港股都股份嗰啲上升動力呢一刻升起嗰啲啦，升到如火如紅，你睇小米咁，好誇張嘅。咁但係你講緊恆指方面就比較尷尬啦，因為始終入邊裡面有啲比較重磅少少，唔好講金融股啊，淨係講銀行業都係啦。無論去到匯控啦、恒生啦，或者啲內銀股啦。其實你話唔跌已經偷笑啦，咁相反地就係講緊，但係就講一啲好似調翻轉重磅嘅落後嘅，好似騰訊呢啲好似蠢蠢欲動咁樣隨時向上突破咁，咁所以你話恆指方面暫時都係上落格局啦，我覺得冇新消息前啦，都唔好 expect 翻佢馬上升穿250天線，又或者再會落翻去跌穿要下市翻跌100天線，但今日睇翻個指數就係琴日高位回落，起碼去到呢一刻都仲守得住25000啦，我都話唔會話睇得太過負面啫。咁但係呢一刻開始做好倉，或者特別睇個指數上面啦，我哋都唔係太過建議咁做啦。因為講緊其實今年個狀況都明顯地啦，炒指數咯冇咩意思嘅。你如果炒即日短線波幅，咁你落恆指升跌你唔使睇啲，最緊要佢行黑嘅啫。你炒波幅冇問題嘅，日日都依家講緊每日個波幅都相對比較多，嘗試睇翻個 trend 嚟行。但係你話如果講緊純粹買指數升跌啦，買牛熊證等等啦，其實磨咗喺100、250天線咁耐啦。都不要太大期望會馬上突破，一個問題就是金融股、舊經濟股，特別在銀行業方面你要發力，或者要其他股份要抵消他們的跌幅，我覺得是很難的。所以就相對地你現在不要看恆指，相反地你看過恆生科技指數，你看到其實都還是個破頂勢頭隨時都出現緊，所以你說炒股不炒市就是如果你看好後市，或者是你說現在都進行做炒作的話，恆指都可以擺埋一邊先，等佢真係正式突破250天線啦，或者再穿25000啦，先至開始留意翻睇下啲板塊有冇機會轉差或者轉好等等。如果你去到呢一刻今日見到就係一啲以往炒開嗰啲股份，除咗 ATMX 嗰啲之外啦，你講汽車啦，有啲醫療機構好似853嗰啲又再炒起翻啦，亦都講緊港市啊，有好多熱炒嘅股份而家都不斷咁破緊頂。咁所以你講個主題都係圍繞住嗰啲嘅，咁你炒股嘅話都盡量炒翻啲強勢股為主。博佢再升多一陣 ，OK 嘅。但大家要記住啦，我成日都話，而家入市炒冇問題，但個心態上咧，千祈唔好覺得話而家係一個牛市啦，因為放水，所以個市一定掂啊等等。相反地，而家純粹就博泡沫切再升多一陣咁解嘅啫。個泡沫谷到幾大，我哋唔知。咁但係問題暫時呢一刻又未見到一個好明顯爆嘅跡象喺度。咁你睇譬如港交所都不斷咁試緊個歷史高位，咁都反映緊成個市場氣氛係仍然向好嘅。咁所以我覺得個心態上面你炒繼續炒落去，炒嚟炒去都係嗰堆嘅啦。咁純粹係搏佢未爆之前，睇下你仲有冇機會食多一成啊，甚至兩成嘅升幅喺度咯。好啊。咁但係頭先咧，Arnold 提到咧，即係升嘅就狂升啦。咁啊，當中提到港市啦，今日啊就見到佢升一成啦。咁啊，睇翻其實佢嘅業績咧，之前咧都公布咗係出咗盈喜嘅啦。咁啊，上半年咧就轉虧為盈啊，賺1.09億元嘅。咁啊，當中亦都包括啦政府補貼1630萬啦。咁啊，舊年同期咧就要虧損咧1.5億啊。咁啊，同埋咧，其實見到港市咧，佢話即係嚟緊都好多搞作啦，有出呢個外賣 app 啊、HKTV Pay 啊，同埋即係都會幫助佢起一啲網購平台啊，發展佢一啲技術咁樣啦。即係會唔會話睇到佢咁多搞作嗰個業績啦，咁啊升咗咁多仲可以追咧？嗱，我諗呢啲位置追港市嘅話，我就唔會話特別推介或者特別建議嘅。咁但係你話如果有筆閒錢，你話而家呢一刻諗揾啲嘢去炒嘅話咯，咁始終港市你話未穿10蚊，你博佢再升多集都可以嘅。咁但係好老實，直播率就唔會話特別吸引嘅啦。可能買大細咁，你博佢升多一成，同人哋隨時有機會面對住
一成的跌幅喺度，咁所以你話唔會話特別吸引五十五十咁解嘅。咁但係留意翻就講，你話港市係咪純粹份業績啊，或者公司黃維基嘅言論上面啦？我諗唔係嘅。你講緊呢啲消息出到嚟之後啦，港市都升唔起，甚至由10蚊呢啲位置落翻到試過落9蚊添。但係純粹呢兩日你見到港市發力咁樣升上嚟啦，我覺得個原因就係因為問題而家個資金出路真係唔多，可以炒嘅股份相對地唔多。突然間你係港市落鑊嘅情況下啦，好容易造成一個人踩人嘅上升方法喺度。咁你睇翻港市，譬如你睇啲券商交易平台上面啦，都係講緊一啲以散户為主嘅相關平台度反映緊啲咩？其實你而家講緊純粹啲散户炒嚟炒開嘅，都係講緊嗰啲。港市其實你個 model 上面，嗱好老實，你從估值角度上面 OK 嘅港市，你講緊個市值都有講過，上半年同下半年當賺大約差唔多嘅錢。而家都係講緊40倍 P/E 左右，但係如果你下半年比上半年再改善嘅話，個估值會更加之平添。論估值咧，港市就以係一啲升得好勁嘅股份嚟講啦，唔算話貴得好離譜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講緊你話之前講緊一啲新嘅發展方向啊，譬如公司又講到話可能甚至搞叉只腳落去外賣業務等等，呢啲燒錢動作會唔會令到公司個盈利能力又再次幻滅翻，最後出翻個虧損狀況？呢個其實要擔心嘅。所以我覺得港市你如果特別啲低位有貨嘅啦，繼續放風箏冇問題嘅。你睇翻由第二季開始放風箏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如果選擇去追嘅話啦，都得，但係就記得做好風險管理啦。因為正如所講，唔知幾時爆嘅啲嘢，你就算可能有機會落到十蚊再升翻上去，但你點都去到十蚊嗰時候，止一止蝕先，睇下個股價有冇機會冷靜翻，先再追翻上去。咁所以咧，而家港市都係一隻好適合短炒嘅股份嚟嘅，我唔會建議摸頂嘅，可能仲會升到12蚊、13蚊、14蚊，都有機會見到。咁但係就你高追嘅，你都要小心啲啦。始終升咗咁多嘅情況下，一穿10蚊嘅話，我就會建議止蝕啊，或者冷靜翻離一離場先嘅。好啊，但係除咗港市之外啦，咁啊今日見到咧，其實比亞迪啦1/21啦，其實都升好多啊。咁啊暫時都見到咧升緊1/1啊，見到亦都有大行去唱好啦，好似大和咧，亦都睇好佢新能源車銷售嘅前景啊。特別係嗰個漢嘅車咧推出咗之後咧，即係覺得好受消費者嘅歡迎啊。至今咧其實個訂單咧已經超過30,000架噶啦，預計翻咧漢咧喺第四季度嗰個銷售咧，亦都會加速噶。比亞迪電子啦，見到個高位咧，亦都係喺到90蚊嘅呢啲水平啦。會唔會話即係睇住前頂先咧？其實大行唱好，我覺得係股價上升其中一個因素。但留意翻成個新能源汽車啦，基本上去到呢一刻都仲係市場嘅焦點。你琴日 Tesla 喺美股拆細完之後，仲升咗10%左右。咁如果但係你睇新能源汽車個行業狀況啲數據上面啦，我又看不到比亚迪有什么特别的优势的。譬如你以回 最新的7月份内地的新能源汽车数据上面，比亚迪的增速其实是很慢的。你说比起 Tesla、蔚来或者小鹏汽车上面，都看到比亚迪的市场份额不断地流失。但是那个问题就是第一方面，除了比亚迪之外，说它旗下比亚迪电子那个业绩上面的确喂可能说有个很强劲的因素，有個間接性幫助。第二方面就係講緊有比亞迪，仲有好多其他嘅，好似講緊傳緊有啲半導體啦，又或者光伏嗰啲業務上面啦，市場係有一定嘅憧憬喺度。咁所以比亞迪個炒作係強，咁而且最重要就係講緊，除咗講啲基本因素之外啦，咁你個圖表上面有一個好靚嘅箱底形態喺度。咁所以我覺得你話如果比亞迪企穩喺80蚊樓上，今日向上突破嘅話，有貨嘅可以睇到90蚊添，但90蚊呢啲位置我會建議大家食股嘅。一個原因就係始終我覺得就新能源汽車上面個炒作啦，即係維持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特別見到你好似恒大汽車嗰啲都開始炒唔起嘅情況下，咁我覺得市場嗰個熱情啦就有少少冷卻翻。咁甚至你睇汽車行業都係啦，有即係部分嘅新能源汽車炒咗，好似長城汽車呢啲跟到炒嘅啫。你睇翻吉利今日其實都唔係點跟到點升上嚟。其實之前吉利升到上去講緊19蚊嗰啲位，除咗講回歸 A 之外，都有涉及新能源汽車嗰啲嘢。咁即係你比亞迪可以睇多一兩日先嘅。如果你係過多一兩日，連比亞迪啊、廣汽嗰啲都跟曬升上嚟嘅話，你可以放風箏多一段時間，唔好估頂。但係如果你見到汽車板塊即係個別炒作嘅話啦，可以考慮90蚊呢啲位置 take 個 profit 先啦。始終我覺得我對比亞迪的信心真的不是太大。好啊，看完兩隻強勢股份都想跟 R 講一下新股，因為即近排看到很多家庭觀眾都留意隻百勝中國，看到個入場費都23,600，會不會說這隻佢抽不抽得過呢？抽不抽得過其實抽沒問題的，但是這個 concept 就是我會建議你有閒錢先去抽，而且說入場費這麼貴的情況下，
你講緊要講緊你攞去抽嘅錢係真係多餘嘅，擺喺度冇用嘅，咁樣先至會建議去抽。點解咁樣講咧？唔係話百姓中國唔好，你甚至你睇美股啦，百姓中國都係破緊頂嘅。咁但係個原因就係講緊你抽股抽新股又要俾人壓住。抽中的機會率又未必太高，但是問題就是講緊，如果你以第二上市的股份為例，你其實參考以往的經驗，京東、阿里巴巴或者網易，第一日上市不會話炒貨源貴變嗰啲嘢，甚至因為講緊百姓中國不是啲科唔係科網科技股，其實第二上市翻嚟，佢已經盡量係避開中美貿易嗰個風，即係中美嗰個關係嗰個風險，所以你不排除佢好像網易咁一下子搬很多股份翻嚟。所以你要炒貨源歸邊，或者要講緊市場個供應不足咁樣爆升上去唔容易嘅。你博呢個純粹炒新股嗰個 concept 呢樣嘢就唔係太過直博。但係其實我都睇好個原因，就係因為而家市場不斷係憧憬緊好多行業有個報復式消費、報復式反彈。你講喺內地飲食業方面咧，啲龍頭公司啦，就係憧憬佢可能黃金週嗰陣時候啲人出翻嚟消費啦，你 Pizza Hut 又好，肯德基又好，成個同店銷售。在下半年會有一個很顯著的改善，但是我也不建議抽，主要原因就是這樣，如果你以這個概念來說，你與其讓它lock死一筆錢一段時間，你不如直接買海底撈，直接買九毛九好過，因為問題就是你如果看百姓中國，看美股那隻上市為例，之前都講破了頂，現在講的那個市盈率，以十年平均值為例，已經上到一個標準差樓上，距離兩個標準差不是太過遠，升到一成就可以應到，所以你又講個直播率不會特別吸引，既然它的估值都是貴到一個很離譜的狀況，都是不 match 翻上半年的業績狀況，所以你會看翻情況，就起碼九毛九和海底撈其實是一樣的，我相信嚟緊未來百姓中國海底撈九毛九都是一個齊上齊落的狀況喺度。咁既然你買得就係博佢會升的話，咁你不如博海底撈博九毛九好過啦。咁個直播率就會變得比較吸引。所以我覺得百姓中國，我會建議就係講緊。即係太多閒錢先至去抽啦。咁如果你講資金有限嘅話，你又想睇好呢個板塊嘅，咁我覺得直接買海底撈，冇需要去抽百姓中國嘅。好啊，大家自己諗下啦。咁啊，跟住金金咧就話可唔可以分析一下148啊？148係咩嚟嘅咧？建滔集團，如果你講建滔集團啦，近期的確係升得犀利嘅。我會咁講，其實咁個焦點其實未必話喺只建滔集團身上。相反地，其實個焦點係喺佢旗下嘅建滔積層板1888身上啦。咁所以你話當為旗下子公司做得好嘅情況下，建滔集團一間綜合企業，咁特別講緊你點都係會跟隨翻升翻。而講緊而家個焦點就係講一啲集成電老闆啦，你講喺內地上面 IC 上面個需求都仍然強勁嘅情況下，咁就係睇好翻佢。但係你話升咗咁多呢啲位置，論估值嘅話唔算太貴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講緊有啲低估值嘅股份，近期嚟講都升咗唔少，我哋都見到個上升動力 momentum 開始轉弱翻啦。我覺得就睇定啲先啦。我就對呢只股份興趣就不大嘅。咁但係你話論股價走勢上面，的確係強勢。你話短線唔穿24蚊嘅話，你可以博佢升多一兩成嘅。好啊，跟住啦，阿梁生就想問2628啦，咁啊人壽啊，20蚊買嘅，上望幾多業績點睇啊？如果20蚊買嘅話，我覺得就業績上面冇咩特別亮點啦。你嚟緊未來個人壽嗰個新業務價值增長都會相對地比較強，但係原因就是因為純粹低基數效應嘅啫。你話內險股嗰個業務復甦，我覺得都仲要好長時間。咁但係你話如果你20蚊買呢啲位置又唔算太過高。我覺得都可以捱一陣先嘅。你其實睇翻之前個股價走勢啦，最重要17.5呢啲位唔穿嘅話，你都係繼續揸住，有機會俾你20蚊呢啲位置去減持啊。好啊，9999啦，網易啊，咁啊157蚊買，溝唔溝貨好啊？而家溝貨又覺得冇乜必要啦，跟住其實始終因為現階段個股價同你就唔算話爭太遠。我覺得就繼續揸住啦。你始終講緊呢啲科網股、技股，唔會話差得去邊嘅。你業績上面網易就我會咁講啦，冇乜太大亮點啦。佢份業績係好過預期，但始終你係講緊如果啲網易啊、騰訊嗰啲特別遊戲行業方面啦，你要炒戲啦，你起碼要令到市場見到網易有啲特別嘅旗艦遊戲啦，或者有啲好具體性、有爭議性嘅遊戲去出到嚟啦。咁你個股價先可以升得好犀利。所以你係短線上面可能都要繼續捱嘅。
咁如果你係驚嘅，穩穩陣陣嘅，咪150蚊呢啲位置止一止蝕先咯。睇下有冇機會再低啲水平，140蚊再買翻。咁但係啦，如果你有能力去捱嘅，有能力去守嘅，咁你暫時嚟講繼續中線持有。咁但係要去溝貨嘅話，我諗起碼落翻到140蚊呢啲位置先會建議去溝貨啦。嗯，好啊。跟住 Lulu 咧，呢條我都想問你啦。炒復甦嘅話，696嘅話咧，咩位買入咧？696嗰啲其實已經係炒緊復甦。其實成你見到今個禮拜開始啦，航空股啦、中資又好、國泰都好，都開始炒翻上嚟，係炒緊復甦嘅。咁所以你講緊，如果你係講緊。炒復甦係咁咩？人哋開始炒緊啦，你而家慢咗一步，但你焗住去追就係咁解嘅啫。出咗三支陽燭啦，好多時候呢個係利好形態嘅，但短線有機會調一調整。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個心態上面兩手準備。第一方面，個股價如果未升穿翻琴日個高位，即係大約係17蚊樓上呢啲位啦，算啦，而家都係爭5毫子左右，唔貪呢5毫子啦。有得佢穿完之後先去追。咁所以如果升穿17蚊，你就焗住去追啦。但如果升唔穿17蚊嘅話，短期嚟講，看看出現三支陽燭有沒有機會調整先，落到去可能16蚊留下呢些位置就去吸納，以翻15蚊做止蝕嘅話，咁直播率都 OK 嘅。嗯，好，跟住我哋聽一聽家庭觀眾嘅電話先。有位李小姐旁邊，李小姐你好。我想問下啲1137而家可唔可以買？因為佢升得好多，係成交量好大，我就係想可唔可以買而家？好啊，港市現價可唔可以入啊？呢啲位置入港市其實個風險啦，一定係會好高嘅。嗯，你就、啊、你去搏嘅話，其實我覺得至多少注啦，以翻10蚊做止蝕嘅話，你搏佢咪再升多1.5，睇到13蚊左右，其實唔會特別高直播率嘅。我哋建議就睇定啲先，但你可能睇下睇下個股價就已經升咗上去。係，咁所以我覺得你要搏嘅話，至多都係小注啦。呢啲真係冇咩專家分析啊，或者估值上面衡量，純粹而家人買我買咁樣炒上去。呢一陣升勢啦，可能有機會好似之前喺嗰陣時踩背股前個陣，所以嚟緊未來你港市有機會面臨一個風險，會唔會再背股啊等等？其實啲風險都仲會有機會喺度嘅，咁但係而家個上升勢頭咁良好，你冇貨嘅話可以第一注一兩手咁樣試一試水温先，睇有冇機會再升上去。但你話大手買啊，或者你話股價個睇法上面啦。我會看升的，但都不敢看得太過樂觀。好啊，李小姐少少地玩一下先，跟住落嚟我哋輪到謝先生的電話。謝先生你好。兩位好。你好啊，想問什麼呢？我想問那隻1138呢，我見佢剛剛出半年的業績都挺好的，賺多5倍。是。那每股盈利是6.6人民幣，那計一計佢好像平均约莫两倍几 PE 嘅喎，咁我睇呢只买一个啫嘛，现价，咁啊睇下佢下半年会唔会keep 到啫嘛。好啊，中远海能啊，现价可唔可以买啊？呢只都系我有跟开嘅股票嘅，你要留意翻就系讲紧啦，下半年几乎可以肯定。冇可能就上半年賺咁多錢。上半年份業績點解有個咁暴利嘅狀況啦？就要拉翻到去3月份負油價嗰個情況喺度。係。當時候講緊個國際油價負數啦，又或者講緊個布蘭特期油去到20蚊樓下呢啲位置，而講緊當時候儲一桶油啦，即係講緊你買即月再沽出下月嘅期貨合約嘅，你做一啲套利上面啦，儲油嗰個利潤空間講緊就差唔多成每桶10幾蚊美金左右。咁點解咁有個咁嘅狀況啦？就會令到有好多大户啦，買呢向呢啲船公司租一啲大型嘅油輪船隻，一隻船可以裝到200幾萬桶油，咁從而做套利，所以令到佢哋個租金啦扯升得好犀利。當時候印象係按年升咗6-7成左右，但係過咗嗰段時間之後啦，而家基本上嗰啲租金已經回落到啲極低水平啦，甚至你見到成個航運業方面啦，喺運油方面個需求啦係比較弱少少。咁所以個股價走勢啦，的確比較令人失望嘅。咁但係你話講一跌到落呢啲位置啦，我覺得係有一定嘅直播率喺度，但係你就唔好用嗰種計 P/E 嘅方法。你如果講緊而家純粹你係見到航運業，你睇到1919嗰啲都炒到飛起嘅情況下，你可以搏嚟緊未來疫情過去啦，成個經濟復甦，原油需求慢慢翻翻嚟，你睇呢一樣嘢。咁大前提就係唔可以佢再穿3.4嗰啲位。咁所以如果你係3.5呢啲水平買，可以搏一搏嘅。咁就以翻3.4做止蝕，唔穿近期嘅橫區間底部嘅話，咁呢啲位置有一定直播率喺度。但係短炒嘅話啦，佢一日未突破之前講緊3.8啦、3.9呢啲阻力位啦，可能都係一個上落市格局。咁所以你要小心啲，就係唯一就係講緊可能要捱一段時間啦，可能先會見到個股價有起色嘅。好啊，唔該曬謝生嘅電話。跟住咧 ，Victor 嗰只咧，我之前都有留意2.70啊，今日咧仲要跌穿翻3月份嗰個低位喎。
這個可不可以入呢？我想不到有什麼特別原因去入的，因為說的問題，這些防守性股份近期來說真的不是市場背炒，現在說的很多資金是以短炒角度為主的，你對於一些中長線的基金來說，現在越炒那些股份勁的，估值又太貴，他們不會買，便宜的問題又不知道什麼時候估壓估到什麼時候，他們不急於這一刻去買回、最重要就是說會不會派息不穩、等等，這些都是市場害怕的東西。270可能拿來收息是說非常之好，但問題是短線資金要估就是估的了，甚至穿位的情況下都不建議無端端走去買了，相反地看定一點先，等它找到個底，你買不到個底不要緊的，到時候等它整個股份轉定，跟住市場開始對這些公用股有少少興趣了，你才去跟進尾市。這一刻反而說最害怕就是硬高位接貨，可能落到10元這些位置都不出奇。好啊，等一下先。金就說2899紫金又值不值得入貨呢？紫金可以留意，其實現在金礦股我覺得除了山東黃金之外，紫金都可以去留意，始終因為說銅價又有機會有得升，令到它說金價佔個金礦佔比例較小，這個利淡因素消除反，甚至有機會個估值追一追落後。但是問題就是紫金我就未必建議這些水平出手住，原因就是說星期五美國就會公布非農就業數據，近期美匯弱得很緊要的，導致到金價升上來，但是你看回每安士金其實都未上回2000樓上，相反地如果你說個非農就業數據一旦轉強的話，金價有機會挫下去，趁它調整金價跌那段時間才去買，我會覺得相對比較好。反而說現在金價就處一個上升勢頭在這裡，未來來講，如果你講緊極短線嘅，即係呢個禮拜五至設，紫金可能會有機會升到5.7啊、5.8呢啲位，但係你上網空間唔會太過高，呢啲位置追入紫金個直播率唔吸引噶。相反地，如果你金價有機會跌嘅話，睇有冇機會5蚊咗呢啲位置，你先去買紫金啦。咁但係你話5蚊未必，如果你都見唔到嘅，可能5.1啊、5.2呢啲位置就可以搏一搏，起碼睇6蚊先咯。不過 Arnold， 我想留意只1787啊，即係呢啲位係咪都吸引咧？都係一樣嘅，其實主要都係睇翻個金價走勢啦。我都係講緊個金價而家升緊上去，但係個問題就係個美匯而家弱得咁緊要嘅情況下，如果星期三個小非農 ADP 較為好少少，或者甚至個非農就業數據同上個月一樣都比市場預期中強嘅話，其實美國個經濟狀況真係未必有想象中咁差嘅。所以你說一旦見到了美金一旦起上來的時候，金價有機會還會落到1900這些位置，所以我就覺得就都、你有貨的可以揸住，始終金價是有個上升勢頭，但是如果短線角度上面有未來有些非農就業數據這麼大的事件上面，我覺得怎樣都是等待的。好啊， Lulu 呢就、金碟268有貨18.6，吃不吃了糊先呢？其實你是吃了糊得的，但是問題就是說現在的科技股這麼熱炒的情況下可能還有機會升上去、所以這個我很個人主觀的吃不吃了糊先，好像是入賭場一樣，你贏了第一口，你聽不聽 profit 這些沒有答案的。但是我自己看金碟就是說近期見到個股價其實個上升 momentum 都冇以前咁強，咁所以我覺得你可以考慮就係一個方法，就係睇多一兩日。如果佢仲繼續企穩喺19蚊樓上嘅話，你都可以放多陣止腰。但如果再穿19蚊嘅話啦，始終我都係擔心呢類型比較估值比較離譜嘅股份啦，或者短線未有太多盈利可觀嘅，即係盈利前景嘅話啦，咁可能有機會再落翻去。咁所以暫時以翻19蚊做止賺先啦，唔穿嘅話咪睇下再。看看估計還有沒有上升動力在這裡。好啊，那接著我們聽聽家庭觀眾的電話先。有位吳小姐，旁邊吳小姐你好。是你好，兩主持你好。你好啊，你想問什麼呢？首先我想問兩隻6030，我沒有貨的、不知道好在什麼位置入才對、還有390我想溝貨，我在平均4.5有貨，我想溝貨在什麼位置溝呢？還有我想請教主持呢，教教我，我因為平時咧，即係唔係我平時啲股票咧係10几20只嘅，其實係咪唔應該咁樣玩咁多隻咧？即係因為個仙股又有，嗰啲藍籌又有啲，變咗就好似我自己都覺得好似好亂咁樣。哦、OK， 唔該你教下我，唔該曬。好，答咗你依題先啦，係咪應該唔好買咁多貨咧？嗱，如果你講緊喺本身揸10几只股票，問題就唔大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揸10几只股票，你有個代價，就係講緊，你要留意好多消息喺度，好辛苦嘅。咁呢個就你能唔能夠做到，睇個人嘅啫。有啲人勤力，你每日留意住呢10几只股票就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做唔到嘅，咁咪去減持翻啦。
做到一個自己舒服的水平。嗯、買股票除了賺錢之外，你起碼都要買得舒服的。如果你買得不舒服的話，那我們直接建議不要做。那另一方面就是說，還有聽到的問題就是說，如果你涉及仙股，因為仙股這個範圍很廣泛的，但是如果你說去到細價股那些，其實這幾年一向都是說不炒的，讓、你炒到上來是幸運，相反地就是說很多時候都沒有收到，個市是很 crazy， 但是說 crazy 得來又不是完全沒有道理。但是問題就是說，當細價股炒上來的時候，你不肯走的最後都是打回原形，都是得到的。所以我覺得就你盡量，如果你要去精簡的話，撇除翻啲細價股先，因為你跟隨唔到咁多消息喺度，咁翻盡量集中翻啲市場焦點啦，大隻嗰啲相關股份喺度。咁呢一如果你話再執翻個倉嘅話啦，你要小心翻啲，因為你要買嘅好多時候都係會落翻去一啲強勢嘅股份，但呢啲股份其實隨時有機會轉勢嘅。一轉勢嘅時候，你會唔會講升嗰陣你跟唔到，跌嗰陣你跟足曬啦？最驚就係有呢個狀況喺度。咁所以你話要換馬係需要嘅，但係換馬個過程你都要理解背後個風險。就是那些熱炒的股份可能有機會隨時有機會玩完的、另一方面就是說溝貨了、溝貨會往往是一個叫做減低風險的其中一個成本，但其實背後的代價就是說你加大了對這隻股份的風險。其實與其說繼續溝貨買390，我覺得你可以考慮就是買一些強勢的股份分散翻個投資，因為其實基建股390呢啲，我覺得短期嚟講都唔會 expect 翻，即係唔會期望佢哋一個好大嘅起色喺度。咁所以就溝貨一定唔建議嘅，有多餘嘅閒錢，我寧願你講緊買啲強勢嘅股份，或者你一直冇跟嘅啲股份，可能相對地比較好。咁所以390溝貨我哋一定唔建議㗎啦。最後6030啦，都係一隻拉鋸緊，都叫做上落格局嘅股份嚟嘅，喺呢啲位置等突破。咁純粹你係估 A 股最終仲可以升多一陣啊，定係開始散水嘅啫、買6030呢啲位置出手 OK 嘅，但一定要嚴守18蚊嘅止蝕位，1018蚊你就唔要唔猶豫咁樣止蝕離場啦。如果你做到嘅，呢啲位置6030都可以買嘅。等佢穿到20蚊嘅時候啦，咁就有條件可能望翻21啊，甚至22蚊呢啲位啦。好啊，你金金都係咁啊，你有先估咩？你應該係靚嘅喎，你 portfolio。Victor 2007啦，碧桂園啦，現價可唔可以入啊？碧桂園噶，或者咁講，內房股呢排真係弱得好緊要。就算講緊相對地比較強啊，啲大行不斷咁唱好嘅，好似個960啦，或者813啦，都唔係太升得起嘅。或者甚至有啲係個高位回落，我或者相對地咁講啦，就係得只960，真係好多大行唱好先至叫表現比較好嘅啫。內房股我覺得都係睇定啲先啦，因為講緊去到九月頭啦，佢哋八月份公布嗰啲銷售數據啦，真係未必太過理想嘅。但係金九銀十，我覺得有一定嘅憧憬喺度。我又覺得內地既然咁多行業都有個報復式反彈、報復式消費嘅話，金九銀十或者是有一定的憧憬在度，喺市場很低的預期下可能會有啲驚喜在度。咁但係問題就是碧桂園，如果短線仲有一陣沽壓的話，再跌穿埋嘅話，可能有機會下試翻講緊五月頭嗰段時間，五月尾嗰段時間個低位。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2007你要搏的話，大約9蚊左呢啲位置先出手啦。但係就睇定啲先，睇個沽壓有幾大啦。因為你講如果9蚊呢啲位置都正式跌穿埋嘅話，分分鐘跌到8蚊都唔出奇嘅。所以就看定啲先。如果你話短線內好急，一下子大陰足，再跌穿埋9蚊，就唔好搏啦。到時候就唔好，淨係9蚊都唔好諗添。但如果你話嚟緊未來陰啲，或者出埋個數據之後，就跌多一陣，但都守得住9蚊嘅話，咁喺嗰啲水平嘅時候就可以開始發搏反彈嘅。好啊，加埋佢只267啦，中信股份啊。呢個我覺得都冇乜特別睇頭㗎啦。你講鐵礦石又唔係升得多，或者內地啲綜合企業上面而家都冇咩太大焦點。你睇個股價走勢，琴日都係穿頭破腳嘅，呢啲位置隨時分分鐘創緊個52週低位添。咁所以你喺短線上面都唔會建議買呢只㗎。好咧，咁啊時間差唔多啦，亦都唔該曬啦，阿盧同我哋咁詳盡嘅分析啊。咁我同你申報翻有冇持有以上提過股份咧？都冇持有啊。好，唔該曬，咁就節目時間差唔多，轉頭翻嚟會有其他直播節目，轉頭見。